好多人嚟珠海買樓都忽略咗珠海黃楊河呢個板塊。呢度唔係偏遠，而係恰到好處嘅寧靜。住喺呢一度，每日都可以呼吸到河對面尖峰山嘅天然大氧吧。住喺呢一度，每日都可以喺黃楊河邊散步。返到關口只需要廿零分鐘嘅車程，但係總價只需要62.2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河景嘅精裝兩房啦。等你唔需要擔心房貸嘅壓力，層樓就喺樓上，我哋一齊上去睇睇。靚嘅景觀勝過一切華麗嘅廣告。喺陽台呢一度就可以睇到對面嘅尖峰山、斗門嘅黃楊河同埋樓下嘅情侶路。1022尺，睇下個總價62.2萬就可以攞低啦。更加令人刺激嘅係呢一個單位1022尺，我以為佢做到3間房，估唔到佢只做2間房。客廳嘅開間做到3.8米嘅開間。唔怪得入嚟之後，成間屋覺得哇，做乜個空間咁大嘅咧？嗱，依家俾大家睇到嘅呢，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，全部都係真材實料。嚟睇下廚房 U 型嘅設計，雙門大邊箱嘅空間，廚房嘅窗呢都特別大。餐廳同埋客廳都係睇河景嘅，而且呢仲係做好封窗。2個房間，主人房呢可以擺到1.8米嘅雙人大床，而且都係睇我哋河景嘅。景觀係咪好靚呢？都話窗外嘅風景決定咗層樓嘅價值，但呢套房只要62萬幾就可以買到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係最細嘅房間啊，都可以放到1.8米嘅雙人大床。咁喺呢一個房間嘅窗度呢，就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嘅景觀啦。生活氣息非常之濃厚。落樓呢就有巴士直接返到關口啦。62萬幾，市區一套公寓嘅價錢就可以攞低呢一度嘅河景精裝兩房。如果想要了解樓盤嘅詳細信息，或者係想我嚟到樓盤現場呢邊帶你睇樓，幫你做出一個實際嘅建議同埋分析嘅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